咁就盡量咧唔好寫一啲咧完全係大纜都扯唔埋嘅工作經驗。咁佢哋多數咧都唔會太介意咧你去叫佢 repeat 個問題嘅。咁我都可以講少少咧，我喺 interview 入邊咧遇到嘅一啲比較特別嘅問題啦。大家好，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分享翻一啲咧我喺英國揾工嘅經歷嘅。咁希望咧可以俾到大家一個參考啦。咁因為我始終咧都覺得資料搜集咧做得越多嘅話咧，其實你自己嘅得着咧係會最大嘅。咁所以不妨咧都從多啲渠道咧去接收多啲唔同嘅資訊。咁希望呢條片咧可以成為其中一個你資訊嘅來源啦。咁首先咧就同大家講一講一啲求職網站先啦。其實咧喺英國咧揾工嘅過程咧同香港其實都幾似嘅。咁喺英國咧就有幾個比較普遍嘅網站啦。咁我自己咧用得最多咧就係 Indeed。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咧叫做 Reed 嘅。咁呢兩個網站咧就係類似咧好似香港咧 JobsDB 咁樣樣。咁啲公司咧就會將自己內部嘅職位空缺咧就放上呢啲網站度啦。咁求職者咧就可以根據自己嘅要求咧去 apply 翻呢啲嘅職位嘅。咁你都可以利用工作地點啦、唔同嘅行業啦，甚至係 contract type 咧，咁去 search 翻咧你自己想 apply 嘅職位空缺嘅。咁而我另外咧有用開嘅一個咧就係叫 LinkedIn 嘅網站。咁我相信其實應該好多人都好熟悉㗎啦。其實咧呢個就係俾你去 build 一個 network 嘅地方嚟嘅。咁佢就有少少似咧係工作上嘅 Facebook 咁樣。咁你就可以將你自己嘅經驗啦，同埋一啲你有嘅資歷咧寫上去你嘅 profile 嗰度。咁當啲公司去揾人才嘅時候咧，佢就有機會咧會見到你個 profile。咁如果咧佢覺得你係一個適合嘅 candidate 嘅話咧，就會聯絡你㗎啦。咁所以咧喺 LinkedIn 咧去 build 一個 presentable 嘅 profile 咧都幾重要㗎。咁同埋 LinkedIn 入邊嘅 network 咧都有機會咧可以令到你 connect 到一啲 potential 嘅 employer 啦。咁我自己過去嗰兩份工咧都係喺 Indeed 嗰度 apply 嘅。咁我嗰陣時就根據自己嘅 location 啦，去揾翻呢度附近咧有啲咩唔同嘅職位空缺。咁佢有啲工咧係可以直接咧喺 Indeed 個網上面 apply， 即係咧佢會幫你 send 份 CV 咧去俾嗰間公司。咁另外有一啲咧就會有條 link 啦，俾你 click 咧，然之後咧就會去翻公司嘅網站咧再去 apply 嘅。咁當時啦，由 send 咗 CV 到真正咧收到回音咧，其實當中咧需要嘅時間咧都差別幾大嘅。我第一份工嗰陣時咧，佢好似2-3日啦就已經聯絡咗我，但係我第二份工咧，好似差唔多咧都3個禮拜之後咧，佢先至第一次揾我嘅。咁而我亦都有試過咧，有啲工咧係隔咗1-2個月之後咧，突然之間 send email 咧同我講話，我想約你 interview 啊咁樣。咁所以喺英國揾工咧，其實喺時間上呢樣嘢咧，大家都要有心理準備啦，咁就唔可以太心急嘅。咁大家咧就要去漸漸習慣啦，去適應咧英國呢個嘅工作效率。咁不過咧喺你 send 咗 CV 之後啦，你都要 make sure 咧你自己個電話咧唔好成日校到靜音啊，因為有啲公司咧未必咧會喺 email 嗰度覆你，佢哋有啲咧都會 prefer 咧直接打電話嚟揾你啦。咁你咧就要 make sure 咧你要聽到個電話啦。咁我覺得咧，其實啱啱嚟到英國嘅話咧，都唔需要話太 limit 自己咧，一定要揾翻你自己本身做緊嗰行嘅工啦。因為其實未試過嘅話，你自己都未必知道你喺另外一個行業咧會唔會做得好好嘅喎。因為其實咧每一份工咧都有佢自己嘅 career path 啦，就唔好低估咗某一啲嘅工種啦，就覺得咧我做呢份工啊應該冇咩晉升機會㗎啦。咁但係我覺得咧啱啱嚟到咧，你自己去慢慢喺英國累積經驗啦，有一啲本地嘅工作經驗嘅話，其實對你之後揾工咧都一定係有幫助嘅。咁同埋我覺得你都咁老遠由香港搬咗嚟英國啦，咁點解咧唔再 take one step further 去離開自己嘅 comfort zone 去試啲自己未試過嘅嘢咧？咁呢樣嘢咧都係好值得咧大家去揾工嘅時候咧去諗一諗嘅。咁而第二樣嘢咧就係關於咧你 send 出去嗰份 CV 啦。咁其實咧喺網上我知道咧都有好多種咧唔同教你寫 CV 啊嘅網頁啊、影片咁樣。咁大家咧都不妨多啲去參考啦唔同嘅資訊啦，咁睇下咧點樣可以度身訂造咧一個適合你自己嘅 CV 嘅。咁我自己就覺得咧 send 出去嘅 CV 咧主要有2樣嘢好重要啦。咁第一樣咧就係要夠簡潔，因為其實好多公司咧一日咧都收到好多嘅 CV 啦，佢未必咧會有時間咧真係逐隻字咧去睇清楚嘅。咁但係第二樣嘢咧，你簡潔之餘咧，亦都要夠 informative 嘅，咁就要俾僱主知道啦，你有啲乜嘢強項，點解要俾一個機會你咁嘅。
咁至於強項嚟講啦，我覺得其實香港嚟英國嘅人呢，可以 show 到俾僱主睇嘅呢，就係你嘅 language 嘅優勢啦，因為你識得講廣東話，亦都識得講英文。咁喺某一啲工作環境上呢，有機會會需要用到2種 language 嘅話呢，咁你就係有呢個優勢啦。而有啲公司呢，亦都有機會係尋找緊啦一啲喺亞洲工作過嘅人。咁如果咧你見到咧佢個 job description 入邊有寫呢樣嘢嘅話咧，咁你亦都有呢個優勢啦。咁我都可以簡單分享下啦，我自己個 CV 入邊咧，其實係寫咗啲咩？咁第一樣好重要嘅就係你基本嘅資料啦，咁就係好簡單，你自己個名啦、電話號碼、email address 啦，同埋你自己嘅 street address 嘅。咁其實 street address 呢樣嘢咧就係 optional 嘅，咁你亦都咧唔需要話寫到好 precise， 你住喺幾樓幾室咁樣，咁只係咧有一個大概位置咧。如果有啲 employer 係有興趣知道你住喺邊嘅話咧，咁佢哋都會有呢個 information 嘅。咁而喺基本資料嘅隔離咧，我自己咧就寫咗一個少少嘅 profile 啦，咁當中咧就包含咗幾句句子，咁就大概咧概括咗我過去嗰幾年嘅工作經驗啦，我有啲咩特別嘅技能啦，同埋我大概性格係點樣樣，咁就可以俾僱主咧好快速咁樣咧知道咧呢一個求職者咧大概係點樣樣嘅。咁然之後咧我就會列出3個啦，同我揾緊嗰份工咧最相近，而且係最 latest 嘅3個 job experience 嘅。咁你自己咧就可以揀翻啲咧同你 apply 緊嘅呢份工有關嘅 experience 去寫啦，咁就盡量咧唔好寫一啲咧完全係大纜都扯唔埋嘅工作經驗，咁其實咧僱主咧知道咗咧對你係冇幫助嘅。咁除非咧你話真係冇其他嘅工作經驗可以寫嘅話咧，咁寫落去咧都係無妨嘅。咁之後咧就寫翻你自己最高嘅學歷啦，同埋你大概咧有啲乜嘢嘅技能，譬如你識得用一啲咩特別嘅 software， 同埋一啲你考過嘅牌照咧，都係可以呢度寫入去嘅。咁而最後咧我都寫咗咧我自己識講嘅 language 入去啦，咁亦都咧喺個 language 嘅旁邊咧就括住咧我係有幾 fluent 嘅。咁而除咗 CV 之外咧，有啲公司咧都會要求咧你去交一封嘅求職信嘅。咁其實 cover letter 呢一樣嘢咧喺英國揾工嚟講咧都算係幾普遍嘅。咁雖然咧唔係全部公司咧都一定會要求你交啦，咁大部分嘅公司咧都會俾一個 option 啦，喺你申請呢份工嘅同時咧去 submit 埋一個 cover letter 嘅。咁我就覺得咧其實 cover letter 咧對於輔助你個 CV 咧都係一樣好有用嘅資訊嚟嘅。咁令到咧有興趣嘅僱主啦可以深入地了解你，而唔係咧淨係睇你嗰份好簡短嘅 CV 就去決定咧要唔要去 interview 你嘅。咁你喺 cover letter 入邊咧都可以盡量 elaborate 下你之前嘅工作經驗啦，可以話翻俾佢聽你對上嗰份工咧，你覺得自己咧係有啲咩得着，係喺嗰份工度學咗啲咩，係對你將會 apply 嗰份工咧係有用嘅。同埋你亦都可以講一講咧自己有啲咩特別嘅過人之處啦，係好適合呢一份工嘅。你亦都可以話俾佢聽你大概嘅 personality 係點樣樣，你工作嘅態度啊，工作嘅 style 大概係點咧，都可以包含落去 cover letter 嗰度嘅。咁其實 cover letter 嚟講啦，如果咧你自己本身咧係 target 喺某一個 industry 嘅話咧，就會比較容易嘅，因為你咧去 apply 唔同公司嘅工嘅時候咧，你只需要咧係改一改 cover letter 入邊啦嗰個公司名啦，同埋相應職位嗰個名咧，其實你就可以 send 出去噶啦。咁如果咧你係 apply 緊一啲唔同行業嘅工啦，你又冇時間咧為每一份工咧都寫一封 cover letter 嘅話咧，咁我自己咧嘅做法就係我可能會揀一啲我自己真係好想 apply 到嘅工啦，咁而就真係認真咧去寫一份 cover letter 俾佢哋嘅。咁至於咧到 interview 嘅 procedure 啦，咁我自己咧過去嗰2份工咧 interview 嘅 procedure 咧都好唔同嘅。咁我第一份工嗰陣時咧就係去 email 同我約咗時間啦，然之後咧我哋就係 video call 咁樣咧去做咗個 interview 嘅。咁而第2份工咧佢就係打電話俾我，同我約咗個時間做一個 phone interview， 然之後咧就叫我咧去公司咧再做一個 face to face 嘅 interview 嘅。咁我就講咗咧呢個 phone interview 先啦。咁多數第一次公司 contact 你嘅時候咧，就唔會咧立即同你做埋個 phone interview 嘅。咁佢都會俾機會咧去同你約一個時間啦，等你有準備之後咧先至做呢個 phone interview 嘅。咁其實 phone interview 咧都係非常之簡單，佢大概咧就會10幾20分鐘咧就會完成啦。咁都係問翻一啲咧好基本好簡單嘅問題。咁僱主大概咧都係會利用呢個 phone interview 去 judge 下你點樣去 react 呢啲嘅問題啦，同埋你對
答嘅流暢度。咁其實 phone interview 咧，我真係覺得唔需要太緊張嘅。咁最緊要咧就係有禮貌咁樣答翻佢嘅問題啦。咁 make sure 對方咧聽到你講嘅嘢，咁保持翻你自己個自信啦。咁其實 phone interview 咧都係好容易過嘅啫。咁而當佢咧邀請你去做一個 face-to-face 嘅 interview 嘅時候咧，咁你自己咧就可以上網啦，去揾翻咧你相應呢一個行業呢一款職位咧，佢大概會問啲咩問題，咁你自己咧就可以喺屋企預備定先。咁如果咧英文冇咁流暢嘅朋友咧，咁你亦都可以咧自己大概寫一份稿啦，咁就睇下咧會點樣去答呢一啲嘅問題。咁我當然咧就唔建議咧你完全去背晒成份稿嘅，因為其實咧到時佢問嘅問題咧都未必係一樣。咁你咧大概去記得一啲嘅關鍵字，咁到時佢問起咧，你就可以自己咧再慢慢去 explain 翻出嚟。咁至於 interview 嘅 dress code 咧，其實佢多數咧都會話埋俾你聽嘅。咁我自己做過嗰兩份工咧，公司咧都係比較主張員工咧去做翻自己嘅。咁即係咧佢唔會需要要求你interview 嘅時候你要着晒成套嘅西裝啊，要打扮到好正式咧咁樣先去面試嘅。咁反而咧佢就叫我咧你着翻咧你自己 comfortable 嘅衫過嚟咧就 OK 噶啦。咁如果公司咧冇特別去講話有啲咩 dress code 嘅話咧，咁我覺得咧其實普通 smart casual 咁樣去咧已經好夠噶啦。咁而 video call 嘅面試咧又會係點嘅咧？咁其實依家好多公司咧都會採用 video call 啦去做呢一啲嘅 interview 嘅。咁因為對於公司啦同埋求職者嚟講咧都係容易啲去 arrange。咁有時可能咧你係 apply 緊啲喺另一個城市嘅工啦，咁佢亦都咧唔需要你特登 travel 去嗰度咧去做呢一個 interview 嘅。咁但係咧做 video call 嘅時候咧，你都要留意翻自己嘅衣着啦，就唔好太過 casual。咁同頭先一樣啦，其實你着翻一啲 smart casual 嘅衫咧，其實都已經 OK 噶啦。咁你去做一啲 video call 嘅 interview 嘅時候咧，都要留意翻你個環境係夠靜啦，唔會無啦啦咧突然之間有啲乜嘢嘅阻礙，咁就 make sure 咧你同個僱主咧可以好專心咁去做一個 interview 嘅。咁 video call 咧唯一有一個唔好處嘅時候咧，有時就係收得唔好啦，你有機會會聽唔到佢講嘢，或者佢亦都有機會聽唔到你講嘢。咁咧就最緊要去對答嘅時候咧，唔好太心急。咁當你自己咧聽唔清楚佢講咩嘅時候咧，亦都唔好話怕醜啦，唔夠膽咧去叫佢重複多一次個問題嘅。因為我諗咧佢寧願你咧真係問清楚你個問題係乜嘢啦，好過咧你自己咧走去亂咁答一啲根本都唔 relevant 嘅答案。咁佢哋多數咧都唔會太介意咧你去叫佢 repeat 個問題嘅。咁我都可以講少少咧，我喺 interview 入邊咧遇到嘅一啲比較特別嘅問題啦 ，which is 咧我喺香港 interview 咧係冇聽過嘅。咁可能因為咧我 apply 嗰兩間公司咧都係一啲比較冇咁 formal 啊，會係同你講笑嘅。咁我嗰陣時咧 interview 嘅時候咧就被問過一個問題啦，咁佢就問我話：你呢一世人入邊咧做過咧覺得最瘋狂嘅嘢係咩？我嗰陣時聽到呢個問題咧都真係窒一窒嘅，因為我完全冇諗過咧佢會問啲咁嘅嘢。咁嗰陣時我就諗啦，其實佢問得呢個問題咧，應該都係想從你嘅回答當中咧知道你大概係一個點樣嘅人啦。咁佢從而咧睇下咧你適唔適合咧嗰一個職位空缺嘅。咁而另外咧我收到過嘅一個問題咧，當佢問我咧一個好普遍嘅問題啦，就係你覺得自己5年之後大概會係點樣樣啊？咁我就當然都係答翻好行啊，就會覺得可能會升咗做 manager 去管理一個 team 咁樣。咁然之後咧佢就問我話其實我哋依家係有一個 team leader 嘅位係 open 嘅喎，點解你唔去 apply 嗰個位嘅？我真係冇諗過呢個問題喎，點解我唔 apply team leader 嗰個位嘅？咁我後嚟咧就同佢再閒談翻嘅時候咧，就講翻話因為我覺得自己其實都冇呢一方面嘅經驗啦，即係會覺得如果 apply team leader 嘅位咧，其實係高估咗自己，然之後咧仲會直接失去咗可能入呢間公司嘅機會啦。咁我反而咧就想自己由低做起，去慢慢了解呢一行。咁但係咧佢俾我嘅答案咧都幾得意啊！佢就話其實每一個人都要由一個位去開始咧去做呢一啲有領導性質嘅工作嘅。咁其實咧都要有一個人去俾呢一個機會你。咁我當時咧都因為佢呢個回答咧都思考咗一陣嘅。不過我最後咧都係 apply 咗一個初級嘅職位。咁因為我自己咧對嗰行咧就冇乜太了解啦，咁始終都覺得由低做起咧係會比較好嘅。咁
咁而 interview 之後咧，我過去嗰2份工咧，就大概喺1日到3日之內咧，就已經係回覆翻我啦，就話我哋決定會俾個 offer 你啦。咁之後要做嘅嘢咧，就係僱主啦，會需要去 check 翻你個 right to work。咁其實呢個 right to work 咧喺英國都幾重要嘅，因為佢一定要咧 check 清楚你有呢一個喺英國工作嘅權利啦，佢先可以咧 proceed 去咧繼續 recruit 你嗰個程序嘅。咁多數呢啲時候咧，你就要提供翻你嘅 passport 啦，去俾佢 check 翻你個身份。而另外一樣嘢咧，對於 BNO 過嚟嘅人嚟講咧，點樣去 prove 你嘅 right to work 咧？就係一係咧你就有一張 BRP， 就係呢個 Biometric Residence Permit 啦。咁上面咧就會寫咗咧你係可以喺英國工作啦，而呢一個權利咧係幾時到期嘅。咁如果當時咧係用 App Apply 嘅朋友咧，咁你就要咧俾翻一個 code 僱主啦。咁呢個 code咧就係喺英國政府嘅網站上面咧可以攞到嘅。咁僱主有呢個 code之後咧，就相應地咧會睇到你呢個 right to work 嘅資料啦。咁之後咧，你亦都要話翻俾僱主聽咧，你個 National Insurance 嘅 number。咁如果你未申請到嘅話咧，你都可以同佢解釋翻啦，呢樣嘢你需要後補。咁多數咧啲大公司咧都冇乜問題嘅。咁因為呢個 National Insurance Number 咧係對於出糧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喺英國出糧咧係出俾你嘅 amount 咧就已經係扣咗稅啦，同埋國民保險嘅。咁呢一個 number 咧就係去 link 翻你個 account 啦，就睇下你要交幾多稅同交幾多嘅國民保險。咁而最後咧，當然你都要提供翻你嘅銀行戶口啦。咁而話翻俾僱主聽咧，出糧咧係出去邊一個戶口嘅。咁而關於薪金咧，我都有少少資訊可以話俾大家聽嘅。咁而喺英國嚟講啦，多數大家講人工幾多咧，就一係咧會講年薪，一係咧就會講時薪嘅。咁就比較少咧會特別咧去同你講你嘅月薪係幾多。咁其實坊間咧都有好多網站咧係可以俾你 check 到咧，其實呢一個年薪啦係等於你大概每一個月咧係有幾多嘅 take home pay。咁我喺下面咧都會 link 翻一個網站咧，就可以有呢一個嘅 calculator 可以俾你計翻。咁而咧，如果你自己覺得咧，你過去嗰一年咧係交得多稅得滯嘅話，例如咧係有啲特別嘅情況發生，譬如你轉咗工啦，年薪唔同咗咧，你覺得自己咧係交多咗稅嘅話咧，你喺嗰個稅務年度完結之前咧，係可以自己上網咧去申請翻退稅。咁你就可以簡單講翻俾佢聽咧，你個情況係點樣，你點解要申請呢個退稅。咁而佢哋咧就會去 double check 翻你啦，你過去嗰年究竟有冇交多咗咧？咁如果有嘅話咧，佢就會寄翻張支票咧退翻稅俾你嘅。咁以上咧就係我今次想同大家分享咧關於喺英國揾工嘅一啲嘅經歷啦。咁咧就希望可以俾到多啲嘅參考，大家知道咧大概喺英國揾工咧係點樣樣嘅。咁而嚟緊咧我都會拍翻一條片咧係講一講我喺英國咧工作一啲有趣嘅經歷啦，或者我有冇遇過一啲嘅難處啦，我係點樣處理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